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咧我哋通過航拍咧睇曬成個南沙呢個核心地區嘅一個發展係點樣啦。嗱，先講下我哋飛緊嘅呢個地方咧就係上環瀝水道啦，佢嘅上面咧就係呢個靈山島啦，下邊就係環瀝島啦，亦都係成個南沙以後最核心嘅地方，係從成個珠江新城咧 copy 過嚟嘅。咁我哋講咗靈山島先，你會見到咧尖端嘅呢塊草地嗰度咧，其實就係永久科學論壇啦。以後咧就係做一啲科研嘅地方嚟嘅，亦都係舉辦啲科研會議嘅地方啦。不過咧暫時未動工，而嚟家咧整好咗嘅咧就係我哋嘅越秀國際金融大廈，咁亦都係廣州南沙嘅一個 IFC 啦。嗱，講起越秀啊，廣州珠江新城嘅 IFC 咧都係越秀集團起嘅。咁咧，越秀作為一個廣州嘅一個國企房地產龍頭老大啦，咁佢都亦都係擔負起咧建設南沙嘅任務啦。喺第二個 IFC 喺呢個靈山島上面啦，咁而後面嗰度咧亦都好多寫字樓群啦，嗰度嘅感覺咧喺島上咧係會 feel 到好似蛇口啊、前海啊、珠江新城嗰種感覺嘅。但係成個重頭戲咧喺我哋環瀝島呢一邊啦，嗱呢邊嘅規劃咧就特別豐富啦。首先咧喺個環瀝島島尖咧已經有一個咧起好咗嘅 IFF。國際金融論壇永久會址，咁咧今年年底咧就會舉行第一次會議噶啦，亦都係佢嘅第一次投入使用。國際貨幣基金組織嘅呢一個主席啦，同埋佢哋嘅主要成員，同埋其他啲國家上面咧關於財政啊嗰方面嘅啲重要人物咧，都會喺呢度咧開個金融論壇會議嘅。主要係講翻咧全球啲貨幣政策啦，講翻一啲咧以後未來嘅全球金融嘅制定嘅一個方向啦，咁啊或者係發行一啲咧債券咁樣嘅。而斜上角咧，廣州期貨交易所咧，亦都係咧定點喺呢一度開㗎啦。因為咧期貨對於廣州嚟講咧係好緊要嘅，因為廣州係個做傳統進出口貿易嘅地方。咁期貨咧係可以咧提前咧鎖定咗個價格先嘅，咁啊可以咧方便翻以後佢哋啲做出口生意嘅咧做成本控制啦。咁另外咧喺個金融論壇旁邊咧，亦都係會有啲展覽館啊、酒店啊，咁啊各式各樣嘅啲商務設施啦。好啦，往後飛咧就有一個20萬方嘅地下商場啊，今日佢地下商場嚟嘅，地下喺度施緊工噶啦，咁啊上面睇唔到啲咩嘢嘅，咁而且我哋通過航拍睇到啲水道咧，其實已經咧逐步成型噶啦已經，咁喺呢個商場嗰度咧，我先講講商場上面嘅位置咧。佢會有兩個住宅嘅，分別係旭輝嘅耀月灣，亦都係最近島尖嘅一個住宅。另外就係一個深熱怡宅府。咁而我哋往下面睇嘅話咧，商場下面嗰度咧會有呢個粵港澳保險中心、南沙世界之心嘅兩個雙子塔喺嗰度，同埋啲各式各樣寫字樓。而再往下面飛咧，就係西派南岸同埋呢個江海潮明嘅住宅啦。而另外咧規劃嘅地鐵咧個環瀝東站咧，我哋都可以喺清晰航拍見到咧，佢已經係預留咗個位置喺嗰度噶啦。咁而所有嘅呢邊島尖嘅住宅同埋島尖嘅寫字樓咧，以後係比較近呢個環瀝東站嘅。我哋而家咧一路往後邊飛，係啦，咁喺個商場嘅末端咧。就有而家最新推出嘅呢個海宇天悦灣，咁有80方就可以上到車嘅啫㗎啦，咁啊220幾萬咧就可以上到車㗎啦。咁海宇天悦灣嘅對面咧，兩邊就係呢個建發明珠灣曬啦，係啦，而且呢兩個户型呢兩個住宅咧都係比較近呢個環瀝站嘅，到時候呢度起好曬之後咧，行路過去環瀝站咧大概係7分鐘左右嘅路程。好，跟住我哋沿住航拍機往上環瀝水道飛翻過去咧，你就會見到。星河的江堤春曉和美的的江上雲啟，這兩個項目就賣得比較貴一點，基本上都是賣到38,000一方，因為他們是可以望到 IFC 的夜景，是沒有遮擋的江景加寫字樓夜景，他們最大的賣點就是景觀非常之靚，還有樓下呢就是這個濱江的棧道水那些江邊公園來的，非常之舒服的，咁啊相個價錢就喺翻呢度啦。另外旁邊咧亦都有啲唔同的住宅，咁啊但仲未拍地嘅，咁佢哋喺旁邊仲會有個48班制的小學啦。好啦，飛到過嚟咧，你會見到一個鳳凰大道的一個高架橋嘅，其實咧佢就係屬於一個咧島的左邊和右邊的一個交界位置啦，因為呢條交界後面嗰度咧，佢全部基本上都是以住宅。同埋呢個學校同埋呢個醫療配套為主嘅一個地塊嚟嘅。
我飛翻過嚟環一站呢度先啦，一路往住呢個水道飛，你就會見到一個叫柏悦明珠灣嘅樓盤，亦都係好近呢個咧醫院群體嘅。咁啊，所以咧嗰度買嘅人咧，基本上都係醫生護士為主噶啦，因為近佢哋翻工放工啊嘛，係咪先？咁咧喺呢個後邊啦，就係一個醫療用地嚟噶，大概有1、2、3、4塊醫療用地嘅。咁分別咧有兩間醫院咧。已經是投入使用中的了。第一個就是中山大學附屬第一南沙口腔醫院，第二個就是中山大學附屬第一南沙醫院。在廣州來說，中山系的醫院是很數一數二的，也是未來南沙最大的三甲醫院，就定點在這個環一島上面的。但是最後兩個地塊的醫院用地暫時未知是什麼醫院，但是這裡總共有四間大醫院在這裡，所以呢住在這個整個環一上面，衣食住行交通全部都一應俱全㗎啦。嗱，咁我哋今日嘅航拍睇南沙咧就差唔多啦。咁其實因為咧呢度咧好多都仲係工地嚟嘅，確實咧買呢個地方咧真係需要俾啲時間去等待佢。但係咧，我覺得咧作為廣州嘅副中心咧，呢個地方未來非常之期待啊！咁啊，亦都係佢價格咧都反映咗佢嘅地段價值係點樣啦。咁啊，基本上咧你要平嘅買嗰啲裏邊中間少少嗰啲地塊咧，好似海怡天悦灣呢啲咧，你大概25,000到28,000咧都可以買到㗎啦。咁啊，柏悦明珠灣嗰啲放位單位仲平添，23,000都買到。但你話你要買一線光景嗰啲咧，你真係要揀旭輝，又或者係揀之後星河光泥春鳥或者旁邊嗰幾塊地咧，先仲有光景貨啦。咁啊，都嗰啲就貴啲啦，都37,000蚊一方起咁樣噶啦。咁我哋今期呢個航拍飛南沙都差唔多啦。有啲咩嘢唔明，有啲咩想再更加詳細嘅了解咧，可以打電話或者 WhatsApp 揾我，亦都可以掃描呢個二維碼加我微信咧，去解答翻大家問題嘅。咁我哋今期節目差唔多，下期節目再見，拜拜。